以咁講咧，我嚟呢度嘅時候咧，真係半信半疑嘅。點解會嚟咧？因為幾個朋友咧學完，咁佢話俾我聽咧，我上次嘅電腦壞咗喎，我用長生學咧會喐喎，我個鐘壞咗，我用長生學佢都會喐喎，跟住啲花咧，佢又係用長生去幫佢喎，我話嚇咁神奇嘅咁樣，咁我話我而家個膊頭好痛啊，我50天，咁咧痛咗1年1個月。用咗好多方法，又去物理治療啦，去按摩啦，又去針灸啦，咁係慢慢喐啲嘅，但係每次朝頭早起身咧都係痛，好厭倦啊，係咪？日日都痛，你咪好厭倦啊！瞓完之後，咁咧我話不如自己都試下啦，咁樣嚇，咁啊趁呢個機會學下。咁我嚟到呢幾日咧，第一晚咧。翻到去竟然瞓唔着，唔知點解成個人咧嗰啲即係好似有啲氣場喺度喎。第2晚都係瞓唔着喎，我話點搞咧嚇？咁啊第3晚開始咧，就開始有啲開始我哋互相去做啦。咁我感受個膊頭係鬆咗啲喎咁樣。咁第4日朝頭早起身咧，其實係好痛啊，因為琴日起身都好痛。咁我話點解咧？咁啊，即係多謝啲師兄師姐呢2日都幫我做啦，亦都會解咗啲痛啦。咁點解今朝起身？因為琴日有個師兄話俾我聽，你不如咧用啲枕頭其實師傅都老師都話俾我聽，不如你啲枕頭晾住佢去做，即係去做長生學啦咁我真係試啦。咁我琴晚竟然只係瞓咗4個鐘。自己會起身，同埋完全唔痛啊！咁我好耐都未做，有好多家務都未做啊！所以今朝晚喺度做家務啊！咁我希望咧係會繼續啦，咁我都會繼續努力嘅咁身體都好多謝今次咧，我個50肩話俾我聽，其實身體咧真係我哋要去保重。咁雖然而家唔係好大件事，咁我而家學咗咧就會好好咁去照顧我身體啦。多謝晒。